喂，大家好，我係令狐津啊，大師哥啊。你哋睇呢條片之前，你哋做咗你哋要做嘅嘢未啊？你哋 like 咗未啊？你哋 comment 咗未啊？你哋訂閱咗未啊？仲有你哋 share 咗俾你身邊唔識嘅人未啊？係唔識嘅人啊，識嘅人更加要啊。未嘅快啲啦，如果唔係，你哋好快啲離開啦，咁我會打鑊你哋啊。好啦，我呢個頻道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係介紹個股裏面一啲支持位、阻力位，當中最多會夾雜一啲唔同級別嘅 MACD 啊、RSI 啊、啲柱啊、線啊，點樣炒埋一碟啊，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啊，所以好簡單嘅啫，俾一啲位大家去參考嘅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臨尾我會做一個 simulation，一個模擬去話俾大家聽，當個股價去到我講嗰啲位嘅時候，個 MACD 同個股價同個圖會有咩變化嘅。咁所以大家記得留心，唔好跳片睇啊，睇晒佢啊！好啦，睇下個別美股啦。頭先讀完新聞之後啊，PLTR 啊，咁就琴日就逆市都有啲表現喎。咁就123.6啊，升咗1個3毫1啦，1.07%。咁啊，盤中成交就81.1億啊，咁比前日93.7億就少咗12億左右，換手比率2.79%。咁就換手比率唔算高啦 ，OK 啦，2點零個 percent。咁啊，如果高位你見到10幾個 percent，就大家要小心啲嘅啫。咁啊，呢度盤中最高去過125.5毫4啊，最低就120.6毫8。咁啊，暫時都叫做喺個中高位嘅位置收啦。你呢度見得到嘅話，係咪啊？咁啊，都有條上影線啊，受壓呢個啊125.4啊，前高位啊，唔係前高位，前頂分型啊，應該係話。咁啊，嗱都係啦，受壓咗呢一度就壓翻佢落嚟，小心啲啊！而家都仲係做緊一筆向下嚇，咁啊119.4毫1呢個位較重要啊！咁啊跌穿嘅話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啲。咁啊呢度打低線119.4毫1啊！而呢個位跌穿啊，咁就好大機會啊一筆延續落嚟啊！咁啊呢個自己要記住啦。咁我擺咗喺度先啊。咁啊好啦，咁啊MACD 線柱都向下走緊，咁但係都縮縮地嘅，有少少嚇，冇再增棒落去，但係頂背啊，大家要留心。咁啊呢度望下有啲咩相關新聞先，咁就嗱23號啊，琴日㗎，咁啊琴日有講啦，咁啊 PLTR 啊執行長啊賣出價值5000萬美元嘅持股啊，嗱小心啲啊，咁啊根據呢個文件顯示啊，咁啊執行長啊 Alex 啊，咁啊已經賣出咗5000萬美元嘅，超過5000萬美元嘅股票啊，咁啊呢度就喺20號同埋21號發生啊，咁啊大約交易嘅價格125.6到127.7之間，咁啊賣出咗之後，咁啊阿卡普咁啊仍然有630萬股嘅 PLTR 嘅股票啊，咁就大約係7.87億美元啊，咁呢個要小心先，咁就。呢度啊，咁啊技術長阿卡爾啊都出售咗2100美元嘅 PLTR 股票啊，咁啊聯合創辦人兼總裁阿何恩啊都賣出咗4350萬，哇嗱，全部高管賣股票啊，大家要留心啊，咁啊呢個都係喺前2日發生嘅事啊，咁啊同埋呢個話佢近幾週創下咗新高之後啊，咁啊超越咗 CRM 啊，咁啊晉身美國10大最有價值嘅科技公司之列啊，咁啊呢個都好事嚟嘅，不過呢度咁樣幾個高管減持就大家真係要小心啲下噶嘛，呢個咁啊嗱，再望埋個股價啦，都係啦，咁其實你話佢前幾日咁樣跌落嚟，咁就好明顯啦，見咗個頂之後咁樣執佢落嚟嘅，咁啊個頂就133.4毫9，咁啊頭先都講啦 ，MACD 線柱都向下走緊，咁但係好彩琴日有少少回升咁，但係都要小心啲啦，咁啊頭先講咧119.4毫1呢個位啦，咁啊我哋望咗其他級別先。我哋望下呢個大級別先啊，咁啊周線啊呢度線柱都向下走緊啦，嗱留心啊，咁啊呢度呢個擺埋喺邊先，咁啊留心啊，咁啊呢度始終都走緊落嚟啊，咁啊 MACD 啊講緊，咁呢度一筆上咗去133.4毫9啊，咁啊上咗一筆落上去之後呢，咁啊嗱而家未頂分型嘅包含緊，咁但係125.4毫1呢個位啊跌穿咗，咁啊暫時壓住咗個位啊，咁啊呢個係前高位嚟㗎。咁呢個大家要留心啦。咁啊呢個位如果上唔翻去都幾麻煩啦，小心啲望埋條5天線啊，跌穿埋條5天線啊，更加要留心啦。咁啊呢度去到月線啦，咁啊上下影線一樣長咁滯噶啦。咁啊但係仍然啊 MACD 線柱都叫做向上走緊，133.4毫9高位。咁啊前高頭先一路講啦，125.4毫1，即係呢個哚跌穿咗。咁啊所以要特別留心。咁啊企唔翻上去嘅話，咁啊可能會有新一波啊。新一波係咩啊？回調啊！咁啊呢度啦，5分鐘啊，望下啦，一筆做緊落去 ，MACD 線柱都向下走。咁啊15分鐘都係啦，一筆落緊去㗎。其實呢一筆延續咗落嚟㗎，延續一筆落嚟15分鐘跌穿咗個中樞頂啊，123.6毫8。咁啊 MACD 都係啦，向下走緊㗎。
30分鐘都係啦，做緊一筆㗎，未成筆嘅啫，落緊嚟。5天線壓頂，35天線都壓頂 ，MACD 線柱向下走，咁啊呢度124.1左右有一個中樞底部啊，咁啊壓住咗個股價啊都係，咁啊而家暫時要再落嘅話，嗱下低啊承托力啊得翻121.2毫半。呢一個250天線再落就119蚊4毫1呢啲位啦，咁啊睇下會唔會去到呢個250天線咁低啦？30分鐘裏面咁啊爭2蚊啫，唔係好多。咁就60分鐘啊，5天、35天、70天都壓住個股價，高位少少呢度有個中樞底啊，125.7毫4呢度有個位啊，嗱低少少呢度都有個支持位122.3毫3，咁即係話啦125蚊阻力，122蚊有個支持，而家夾住中間，但係3條均線壓住個頂，咁啊 MACD 線柱都冇力噶啦，咁啊呢度做咗一筆上去，頂分型落緊嚟，60分鐘喺呢度，代表咩啊？咁啊，意味4個級別都係一筆向下緊，咁啊未成筆或者行緊，亦都係啦。4個級別亦都做咗個頂分型啦。咁啊，如果用日線去講，佢呢一度都係嘅。嗱，日線啊，咁啊依度其實佢而家做咗一筆落嚟，咁嗱，好望住呢個位啦。如果跌穿呢個位，咁啊基本上成筆一筆延續繼續跌落去嘅機會係好高啊。咁啊，所以大家要留心啦。嗰個位係幾錢啊？望下右上角，我擺咗一個119.4毫1呢個位啊。呢度啊，咁呢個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如果跌穿股價跌穿呢個位嘅話，咁啊好大機會啊，嗰個跌勢可能有機會會深啲啊。咁嗱呢度啦，咁啊首先我擺啲位先啦。呢度第一個位先，125.4毫1，記唔記得頭先我睇大級別嘅時候有幾個級別都有呢個位啊？咁啊 VIP 位嚟㗎，125.4毫1，不能夠跌穿啊！呢個位跌穿就唔係不能夠跌穿，你已經跌穿咗㗎啦。呢個位上唔翻去嘅話，咁就真係頭痕啊！咁啊呢度仲有個細級別嘅中樞，我就擺埋先。咁啊呢度都長嘅，因為呢個中樞117.2毫3。咁啊呢個位都要及一及啊，大家都。咁啊好啦，咁啊一陣間再望下下低附近嘅位先。嗱上高啊，我哋擺一擺先。呢度都有個頂分型啊。咁啊即係其實喺呢一個高位啊，133.4毫9之前啊，都要解決咗呢個130.3毫3呢個位。好啦，咁就呢度呢個我搬走先。嗱呢個位啊，自己記住啊，就呢個低位啊，記得啊。咁啊，再落睇下有冇其他位先。咁啊嗱呢度啊，如果望下方少少嘅位置啊，咁就得翻個裂口同埋35天線。咁即係如果跌穿呢個117.3啊，咁就成件事就都幾頭痕啊。呢個等我喐一喐佢先。嗱，我望下大級別同細級別有冇位先，都係125.4毫1，大家都係125.4毫1啦。咁嗱，你問我擺119.4毫1都可以睇嘅，咁但係咧我就想擺低少少先，咁啊擺喺個裂口位先啦。嗱，睇下呢一個咁細微嘅裂口會唔會頂得住啦？我自己覺得啊，如果落到嚟呢度嘅話，呢個裂口都未必頂得住噶啦。咁啊，但係照擺住先。咁嗱，呢4個位。我哋就要及住啦，咁啊嗱，呢度都有一個重要關口位㗎，咁啊，所以呢個重要關口位，咁啊，我就會先擺咗呢一個先，嗱，呢個我會咁擺喺度啊。咁嗱，好啦，咁啊，如果擺位，咁啊119.4毫1、117.2毫3呢個位，睇下會唔會落得到去啦？嗱，跌穿咗，好大機會要補下低個裂口。嗱，跌唔穿，咁啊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反彈上去125.4毫1呢個 VIP 位，要企穩啊！呢個125.4毫1好緊要啊！周線同日線啊，都喺呢一度啊，甚至乎月線你見到個哚哚啊，咁啊，所以呢兩個位大家要好留心啊。咁啊119.41，如果跌穿嘅話，延續一筆落嚟，好大機會會試117.2毫3。咁啊上得翻去，咁啊125.4毫1要企得穩先有機會再挑戰翻一個高位啊。咁啊，所以我暫時都係啦，我都係俾住兩個位你哋做參考先啦。咁啊睇下究竟企得穩上唔上得到，定一話係企唔穩要再落啦。好啦，呢度我哋望下嗰個籌碼啦，籌碼呢度儲滿貨㗎啦，125蚊附近，你見得到啊，滿額㗎啦已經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啲啊，可能都如果再落去嘅話，呢啲位會變蟹貨區啊。咁啊呢度我哋望埋嗰個蟹圖先啦，蟹圖縮㗎啦，咁啊雖然未有蟹貨出，但係主力都開始走緊啦。咁啊呢個都真係要小心啦。呢度啦開始啊122蚊啊，咁啊蛇仔明啦開始，蛇仔明而家擁抱緊呢個 PLTR 啦。咁啊如果跌穿蛇仔明嘅話，嗱見唔見到呢條藍線啊？幾耐之前發生嘅事啊？4月9號啊，之後都冇跌穿過，咁啊成個幾月啦。咁啊，如果依刻跌穿嘅話，成件事就會開始逆轉向下嚇。
咁啊，其實而家都係向緊下噶啦頂分型，但係即係 I mean，如果跌穿蛇仔面嘅話，可能效果會更差。咁啊呢度啦，咁啊RSI 而家47.15啊，咁跌穿翻50啦，咁啊微微向下走，咁啊呢個大家都要留心啦。咁啊整體跡象都見得到佢較弱啦開始。咁啊呢度我哋望翻琴日個走勢先啦，咁啊睇下佢自己嘅走勢啦，咁啊咁啊均線黃色線啦，咁啊科指同埋呢一個恒指唔使理佢嘅。咁啊呢度啊，咁啊一開始嘅時候啊跌穿過條均線，但係好快彈翻上去。咁啊一路都可以叫企住條均線上邊，咁啊早段嘅時間唔係早段，中段嘅時間啊，即係12點後啊，咁啊都曾經升過一陣啊，最高去過125.5左右呢啲位啊，咁但係嗱跟住之後就開始放翻陽啊，等佢慢慢落翻嚟啊，咁啊去到尾，咁啊做翻一個屈尾十掂一掂條均線彈翻上去啊，咁啊整體上後邊都有少少追捧啊，咁啊呢度望翻琴日嗰個佢個走向先啦，我哋用5萬股做個參考啦，琴日有6586萬股嘅成交啊，咁啊呢度啊佔大單細單嘅買入啊42%，咁啊賣出就大約47%，綠色係賣出，紅色係買入啊，咁即係好似買出嘅人比買入多喎，咁啊如果用個成交量同個時間分佈，4點鐘有2單啊，咁啊一單係買出，一單中性嘅，咁就180萬股，123個3毫1賣出，咁啊123.32啊唔知買出定買入，咁啊跟住之後2點54分都有一單啊124個6毫3 50萬股賣出，嗱你見得到啊，其實琴日啊成交嚟講啊賣出真係比買入多嘅，以大手嚟計啊，咁你見得到啦，所以呢度右手邊啊佔得比較大，但係都係啦，講緊123個半左右呢啲位比較重貨啦，咁都係啦，呢個你哋大家可以愛嚟做一個參考，你可以見到個走勢係點啊，整體上邊琴日 PLT 啊，嗱我自己覺得啊都係積弱啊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啲，咁啊呢度啦，我哋望埋個 simulation 先，咁大家記得 like share comment 同埋訂閱大師哥頻道啦，咁啊琴日1.12%，咁就123蚊，咁啊 VIP 下低啊。咁啊最高125個5毫4啊，咁升穿個 VIP 位好快搭翻落嚟，咁啊成交縮咗12.76%。嗱好啦，都係啦，望翻今日禮拜一禮拜一冇事，咁啊望翻嚟緊下一個交易日啦。嗱如果啊落去啊跌穿蛇仔明啊，咁啊麻煩啲噶啦，咁啊點樣119個4毫1記唔記得？跌穿119個4毫1就正如我講啦，一不延續落嚟呢度向下。咁啊個跌勢就個斜度就會再深啲噶啦，嗱呢度可以俾大家睇下，頭先箭嘴遮住咗，嗱本應呢一度嘅啫嘛，119個4毫1呢個位，如果跌穿119個4毫1嘅話，咁啊會延續一筆落嚟啦，咁啊令到嗰個跌勢會更加加劇啊，咁啊好啦，你話唔係啦，下個禮拜一翻到嚟跟住今日嗰個走勢繼續上，咁係一筆上去咯，咁啊升穿前日啦。禮拜4啊嗰個高位嘅話，咁佢就可以延續一筆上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，但係都就首要企穩呢個 VIP 位125個4毫1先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挑戰呢個130蚊3毫3啦，咁啊都係啦，究竟上定落咁就好睇呢一個禮拜二翻到嚟啊，究竟127個1毫1啦，定因為119個4毫1啦，咁啊今日啦 PLTR 啊，咁啊睇咗咁多啦，咁啊我哋下次再講下自己睇位做人啊，拜拜。